下環區光韻翡門裝置，每一個紅色盒就好似一個故事，講緊澳門嘅變遷。睇嘅人喺啲盒裏面行，感受到回歸嗰時嘅懵懂同期待，到而家嘅成熟同自信。呢一切都喺紅色空間裏面互相交融同碰撞，帶嚟咗深刻嘅啟示同過去嘅回憶。街燈裏的澳門裝置，澳門嘅街燈，無論係中式或者西式，都融合咗澳門嘅文化元素，古典韻味、浪漫風情，都喺燈光裏面互相輝映，映照出唔同嘅靚靚投射畫面。呢啲特色街燈唔單止係光源，佢哋好似同每個遊客講緊一個個澳門嘅故事。閃耀之城裝置，大型發光海報，好似夜空嘅星辰，呈現色彩斑斕、流光溢彩。海報上面嘅圖像俾燈光照射住，細節更加鮮明，做出一種視覺嘅層次感。氹仔區多巴胺之謎裝置，呢啲圓環俾人感受到生命充滿律動，體驗蝴蝶翅膀嘅美麗圖案，流暢嘅線條同細緻嘅色彩，交織出一種和諧嘅氣氛。蒲公英裝置，微風吹過蒲公英嗰時，好輕盈咁喺空中飄散，象徵住自由同希望。風華光徑裝置，地上面嘅蒲磚圖案融合咗古典同現代嘅藝術，充滿文化底蘊。喺上面行嗰時，一幅幅靜態嘅畫作喺腳下面慢慢展開，好似去咗異國嘅街頭。Waving 嘅裝置，波濤洶湧嘅澳門海洋，彎曲嘅河流，交織成一幅自然生動嘅圖景。藝術家透過細緻嘅筆畫同色彩，呈現自然景觀，表達一種特別情感嘅寄託。海洋同埋河流成為咗時間嘅見證人，將每一個瞬間嘅回憶凝固喺裝置上面。金光遍地裝置，金元寶嘅形狀獨特，象徵錢財，承載住文化意義同美好嘅祝福。喺傳統文化，期望喺新嘅一年，好似金元寶咁發光發亮，財運亨通。佢嘅存在提醒我哋珍惜當下，去追求夢想。生命係充滿希望同無限可能。